題啊！你話我楊成通一世英明，嚇估唔到就敗喺呢個粵語朗誦比賽手上。我以後仲邊有面出去見人？我仲邊有面做呢個街坊漢語言文學會會長先得㗎？我又唔係咁衰，一個土生土長嘅廣州人，居然教個徒弟輸俾個三歲嘅細路哥。哎呀，真係你同我啊，今次都英明盡喪啊！真係，仲要俾啲人窒到個口啞啞，真係老貓超蘇啊！真係成蘇，家陣你同我。同是天涯淪落人，難兄難弟啊！喂，通叔，我覺得你有句説話講得好啱喎。邊句？做人咧，你要有志氣啊嘛。啱。喺邊度跌倒就邊度起翻身，我哋唔可以就咁衰俾人睇噶嘛。一定。不如我哋諗個辦法，睇下點樣先可以贏翻我哋嘅明星法嚟。莫非你有計仔？一於咁啊！我哋揾阿葉主任，叫佢再搞個大賽，咁我哋先至可以一雪前恥啊！成叔講得啱，一於去揾葉主任，偽道嘅應承為止。咩話？你兩位想搞多次朗誦比賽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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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葉主任啊，我哋身為廣州人，弘揚嶺南嘅傳統文化。仲有做我哋粵語嘅保育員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事情嚟嘅。咁所以請阿葉主任你高抬貴手，幫下忙啦。係，即咁喎，我哋啱啱先搞完，咁快搞第二屆嘅話，操作上有少少問題咯。葉主任啊，如果官委會嘅資金唔夠嘅話咧，你即管開聲，冇錯，差幾多你出聲，係啊係啊，全部包喺我李嘉誠身上。仲有啊，如果呢個禮品有問題嘅。我一力贊助都冇所謂。好，你哋兩個咧都誤會咗啦，唔係資金問題啊，係審美疲勞問題啊。你諗下，如果我哋緊接住又搞個一模一樣嘅朗誦比賽，又冇新意，效果一定唔會好啦。冇新意，啲人就冇興趣參加，冇人報名。嗯。可唔可以諗下有第二個題材嘅玩下咧？第二個題材，嗯，喂，我哋可以搞個外來人員嘅粵曲爭霸賽嘛？嗱，一嚟可以豐富大家嘅精神生活，二嚟咧可以弘揚我哋嘅嶺南文化，三嚟咧又可以積極推廣我哋嘅粵語本土文化。冇錯冇錯，一舉三得喎，何樂不為啊？粵曲爭霸賽啊？嗯。有幾有噱頭啊！而且咧，我哋街道亦都好耐冇搞呢一類嘅活動，有得諗，我諗效果一定會好啫。哎呀，列嘉誠啊，列嘉誠，做咩啊？嗱，我唔怕話俾你知啊，我喺粵劇團踎過幾年，跟過大老官唱粵曲嘅。你而家如果搞粵曲爭霸戰嘅，哈，開正我飯。你个徒弟恩住你啊！一要恩住你啊！而家比赛都未开始啊，正所谓鹿死谁手都未知。喂，我列嘉诚从21岁开始参加过大大细细嘅粤曲大赛100几场啊，正所谓身经百战，大把丰富嘅经验。我教出你嘅徒弟绝对系冠军嘅人选。你记唔记得上次你教阿翠红啊朗诵唐诗都系咁讲噶啦？你收阿老作做徒弟嗰阵啊，你讲嘅又咪一模一样？咁你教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两位头先都好地地嘅，咁快面红面绿啦，我真系服咗你两个啊！列嘉诚，诗貌像不昌，还挑马上。我哗啦啦，我一声号啊，地球也要斗心斗狠。啥？让我们俩报名去参加外来人员的乐曲争霸赛？我作为居委会的干部，我怎么就没听说这个事呢？师傅我啊，今朝先啱啱说服咗阿叶主任。佢口头应承咗啦，但系咧咩策划书啊仲未写，你梗系唔知啦。阿翠红啊，师傅知道你上次参加朗诵比赛嘅时候咧，好努力，但系先至攞咗个安慰奖，你心里边肯定系唔舒服噶。嗱，你放心，
今次我哋游说咗阿余主任，咁啊搞个外来人员如谷争霸赛咧，包手出亨，机会嚟啦！师傅啊，不，程叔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哈、啊，你看俺老公他最近吧，又要到外地去搞那个美发班培训了。你说这家里店里就剩俺一个人，俺是既要照顾生意，又得照顾孩子，要不你老人家再另外找个人？哎，你这是典型的推诿嘛，对不对、啊、我，你的情况和我不一样。同时你是知道的啊，我作为居委会干部，因为呢最近在搞这个卫生死角的大检查，我的工作量蛮大的，每天累死累活的。我觉得参赛这个事情就另请高明吧，好吧。哎呀，老赵，你工作忙我知道的。一于咁啊，你以后呢送老鼠夹啊、送蚊片啊、杀虫水的事，我帮你逐家逐户送到去，你就专门在家度曲，系、嘛？咁冇意见啦嘛。系啊，最好你又系啦，大可以放心。你嘅仔女啊，嗰啲生活上啊方方面嘅嘢，我可以帮你做啊嘛。咁你就俾心机去练曲。你如果今次能够攞到个大奖翻嚟嘅话咧，咁啊除咗居委会俾嗰个奖品之外咧，成叔加多一份。成叔都加码啦，我冇理由唔加嘅，肯唔使考虑啦啩？你看这咱俩现在是活有人替咱干了，这奖品呢还能拿双份哈，要不咱俩就考虑考虑呗。还考虑啥？参加呀！你看两位老先生是吧，胜意全全。哎，对对对，参加。红叔，明天我就跟你一块练。一句干嘛？嗱，老左，唱曲之前呢就一定要开声，开声的目的呢就是将我哋腹腔、胸腔嗰啲浊气全部排晒出嚟，然之后咧就好似闻鲜花嘅香气咁样，大啖索一啖落去，气沉丹田啦。咁样唱起嗰啲曲出嚟咧，中气十足，声音就饱满，仲有穿透力强。师傅示范一次俾你睇下。咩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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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到了吗？示范一次。咩？你笑什么？老左，你这是学羊叫呢吧？哦，还是没吃饱的一头山羊。喂，阿翠红啊，你都唔好挂住笑人哋啊！你一样要注意，先开声就再练曲啊嘛。嚟，师傅示范一次俾你听。啊，好，声，你先。喂，气息一定要饱满，要流畅。哦，系嘛，唱出嚟嘅嘢先至唔会后一句就走晒音，知唔知啊？再嚟一次。好，切！哎呀，咩河声？又咩河声？杰斯仔，你咁早嚟公园做乜嘢啊？啊？妈咪话。妈咪带你来的，师傅，他不会也是来参加这个乐曲大赛的吧？他也是过来练乐曲的。竞争对手啊，唔使问啊，鬼，梗系嚟偷师兼刺探军情。何师，喂，呢条靓仔人世鬼大，学嘢快嘴，未啦，我哋醒目啲啦。唔好俾佢知道我哋练啲咩嘢啊！都唔好听嘅，都系落啲就好听啲，落啲就水浸鸡啊，嗰得唔使嚟咗今日。哇！原来杰斯仔中意唱儿歌嘅，佢唔系嚟刺探军情，解除警报，解除警报，继续练咩咩狂咩。哇，乜咁人齐啊？又有米派啊？哎呀，冇系派米啊，咧系呢个热曲争霸赛啊，正式报名啦！喂，听
我今次嘅禮品啊，豐厚過上一次好多喎。慳啲啦你，上一次搞嗰個朗誦比賽啊，居委會都使錢使得七七八八啦。今次啊，冇咁過癮嘅，你哋唔使去報名啦。係啊。真係估唔到啊，成叔你咁鬼屎佢嘅！呢次啊，我哋居委搞個咩外來人員嘅粵曲爭霸賽，都唔知幾虛撼。哇！市入邊啊，大力支持，仲有好多媒體啊，走嚟採訪我哋添啊！喂，好有機會咧，一戰成名嘅，所以啲街坊咧個個都唔執輸啦，報名啦咁就。原來機會咁難得㗎，又有咁多獎品，我哋都要搏搏下。係啊，啲靚嘅衰妹啊，唔怪啲前台唔見人啦。原來偷雞走嚟呢度報名係嘛？係啊，即係老闆娘啊，咁話唔定我哋搏一搏，打只電摩托咧。搏搏搏搏搏！喂，冰冰月圓，嗱你哋咧積極參與報名係勇氣可嘉。嗯。但係你要知道喎，粵曲呢家嘢咧。博大精深噶，唔系话靓妹仔求其学下上到手嘅，你哋都系唔好嘥心机挨眼瞓啦。系啊，通叔啊，你啊就嚟老猫烧须跌眼镜噶啦。真系，梗系，我哋阿冰冰啊，十岁啊就喺嗰啲咩戏曲学校度学童子功噶咧，功底都唔知几扎实咧。系啊，唱两句佢听啫，真系。喂，各位啊，听一听咁样即系。全部都專業人士喎，嚟參加我哋呢啲咁嘅街道比賽，隨便攞冠軍啊閒事啦，咪咧我都翻去同阿曹公嗌佢唔好陪跑噶啦，哎呀，真係弊家伙啦，半路殺出個程咬金喎，睇嚟阿翠紅想攞冠軍都幾難啊，凍啲啦，凍啲啦，凍啲啦，乜嘢啊？哎，啱啦啱啦，葉主任過嚟，葉主任嚟，嗱，我喺度首先睇一個。嚴重抗議！抗議啊！我哋，阿通叔、成叔，你哋兩個抗議啲乜嘢啊？抗議乜嘢？你睇到個標題啦，外來人員啊嘛，係嘛？參加粵曲比賽啊嘛，係外邊啲人啦，冰冰、月圓都係廣州人。有咩理由佢哋都可以參加咧？哎呀，我反對咯！佢兩個唔係廣州嘅，咁啊係咯，通叔你咁講唔啱咯喎，係人都知道我咧係韶關嘅，月圓咧係陽光噶嘛，係咯，咁啊葉主任啊每年都幫我哋辦居住證，係啊，點會係廣州人啫？係咯。喂，你兩個雖然唔係廣州人啫嘛，但係無論你陽光好韶關好，你個母語都係廣東話嚟噶嘛。咁你哋絕對係半個廣州人，唔可以講得係外地人。係唔可以。咁樣樣，阿通叔同成叔咧都講得有道理。嗱，不過咁喎，難得冰冰咧對粵曲咁有造詣，係嘛？阿月圓咧又能歌善舞，咁我諗咁啦，不如我哋大會就邀請佢哋兩個做表演嘉賓。你兩位覺得點咧？咁又都唔同啊！可唔可以絕對贊成？只要佢哋唔參加比賽就得噶啦。好啦好啦，嗱，咁呢度有啲表格，你哋填咗佢啦嚇。講講，係係，嚟嚟嚟，走啦。係，出力啲，你而家啱啦，大力啲，對啦對啦，大力啲，再俾啲氣啊！不行了，真是没劲了。喂，翠红，吹咗几嚿气球啫，你就话冇气啦？你呢种属于中气不足，点唱粤曲啊？阿姨早就跟你说过，阿姨不是唱戏的这块料吗？你老人家非逼死，逼死阿姨也没用啊！师傅唔系逼你，只不过系适当咁俾少少压力你啫。你知道师傅用心良苦啊？知道，知道嘅。但是如果阿姨早知道唱戏这么辛苦，阿姨开始就不会答应你老人家。哎呀，算就算啦，唔好咁多怨你啦，留翻啖气吹下气球就好过啦，系咪啊？嗱，师傅俾功课你啊，你要吹晒呢包气球先至可以落课嘛。
脸都青了，你这缺氧啊？啊？哎呀，要死人了！咋回事？我跑了20圈，都快把我跑死，我头晕，头晕。多大点圈？这么大点圈跑20圈？那多大点距离呀？你至于这么夸张？谁说这么大圈？我围着小区跑的，都累死老子了。我要是知道这个唱戏这么累的话，打死我也再不练了。哎呦我这个心！谁说不是呢？你说这唱戏，他是个人就能唱的吗？咱俩都是普通人，你就说俺吧，这从头发丝到脚底板，那能抠出来一个艺术细胞吗？天天让咱俩在这练声跑圈有用吗？一点用都没有啊！我早知道这。阿老周，松姐，其实咧学粤曲咧，除咗要勤力，仲要揾个专业嘅导师嚟指点先得噶。嗱咁啦，我咧就由细细个就学粤剧嘅，咁不如等我嚟教你哋啦。系咯，嗱，最多咁啊，我日日煲呢个青腩炖瘦肉俾你哋饮，包你哋把声咧唱极都唔沙。嚟嚟，示范下，好。落花满天白月光，借一杯赴煎凤台上。太好听了，太好听了呀，老周。哎，我这个乖乖拢听懂。这太好听了，这是高手在民间，不，高手在荔湾人家。哎呀，你这是深藏不露啊，冰冰啊！咱俩中这大运了，我跟你说，要是冰冰当咱俩的老师，那可比程叔跟通叔那俩半吊子强多了。赶紧背诗吧！哎呀，西姆，请受吐意一拜。哎，敢当敢当。咁我而家开始教你哋啦。好啊好啊。咁我而家即刻翻去煲呢个青腩瘦肉俾你哋饮。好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免费的啊。都嚟得咁迟，真系。我咪喺阿老作正啊，话同阿翠红匿埋苦练，诶，仲话呢次十拿九稳啊，咁讲添。嗱，乜鬼嘢稳乜啦？我同你讲啊，我睇咗几个节目啊，人哋啲水准啊，阿老作同阿翠红，佢哋又想攞冠军啊，系咯，都有机会嘅，除非啲评委系龙嘅咧。你通叔我培养出嚟的徒弟啊，真真正正十拿九稳。你老作啊，经过我哋打训苦练，而家脱胎换骨，有少少大老官的腔口啲啊嘛。你算赚点啊？哎呀，通叔你悭啲使啊你！你嗰个咁嘅老作啊，想攞奖啊？一阵间佢喺台上都唔知出风头定出洋相啊！成叔，你系咪想撩交嗌先？乜嘢撩交？你两个唔好狗咬狗骨。阿翠红同阿老祖唱紧啊！系咩？
我真系估唔到咧，翠红识唱粤曲，而且唱得几好喎、啊！以前咧，翠红就唔识唱粤曲啦，后嚟喺我嘅指导之下咧，今时唔同往日咧，我谂今日呢个冠军非佢莫属。啊，冇错冇错，成叔，哈，你个徒弟都咁上下话，基本可以拍得住我徒弟。好啦，嗱，经过专业嘅评审咧。外来人员粤曲争霸赛昌城街赛区今日个冠军得主就是陈赏妹胡翠红。吓，双冠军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佢哋两个今日嘅表现咧，双冠军都好合理嘅。他两个有今日咁嘅水平咧，应该咧就要多谢佢两个。是该感谢两个人。嗯，因为呢，今天我们两个拿了这个冠军，没有这两个人的话，可以说，别说我们唱乐曲了，我们就是连广东话我们都死听唔死讲。心存感恩咧，冇收错徒弟啊！老爷，哎，翠红，嚟，我哋两师徒影翻张相，分享下而家嘅尊荣啊嘛！在此之前呢，俺想先隆重的介绍一下这两位恩师，就是冰冰和月圆。对了，在我们两个学乐曲期间，最迷茫、最绝望的时候，是冰冰教我们唱腔、吐字、身段。对，月圆老师一次次的给俺们做这个青橄榄炖瘦肉，就是为了保护俺们这嗓子，让俺们好好唱曲儿。在此啊，要郑重的感谢一下两位恩师。两位应该属于你，你徒弟出咗名就恩师唔系我哋啊。唉，所以话咧，冇乜真材实料，冇乜真情实感咯，就唔好扮大师。